種轉嘅第一步咧就係洗面。咁咧我哋先用呢一個酵素結麵粉，咁我哋咧就放落呢個打泡器嗰度啦。咁啊大概係落1 gram 嘅份量，係啦。然後咧就加大概係2 ml嘅水，係啦。咁啊跟住我哋可以咧將佢個氣泡咧就打泡啦，將佢攪勻佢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起泡之後咧可以直接將個泡沫咧係擺落我哋塊面嗰度，係啦。咁咧就搽勻晒全塊面。好啦，咁我哋洗乾淨咧就印乾佢啦。好啦，我哋抹乾淨咗之後咧，我哋就用呢一個嘅通拿多肽水就噴全面嚇。好啦，噴完通拿之後咧，我哋就會用呢個1號嘅去角質面膜，係啦，咁啦大概係1/3棒啦，係啦，咁咧就搽勻全面嘅。咁咧我哋就係搽勻全面啦，咁啊連頸都可以，不過一陣間中轉咧，我哋就係唔做頸嘅，咁但係搽嘢可以搽埋頸嘅，係啦，咁啊記得中轉嘅時候咧，我哋搽呢個1號嘅角質面膜咧係唔需要捽嘅，係啦，咁啊大概等佢4分鐘啦。好啦，我哋夠4分鐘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抹咗佢啦。抹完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清洗啦嚇。好，咁我哋洗乾淨佢啦。我哋抹乾淨咗之後咧，我哋就用呢一個嘅通拿多肽水就噴全面嚇。之後咧，我哋就搽呢一個 Q 精華，表面咧我哋可以泵3下。咁我哋咧就搽3浸嚇，而家係第1層嚇。我哋咧可以搽第2浸，3泵下表面。咁咧就唔好搽到吸收喎，我哋搽開就得噶啦。係啦，咁好快咧，再搽第3片嚇。都係泵3泵，我哋咧唔好搽到吸收喎，就咁塗開，因為咧我而家係準備中轉嘅動作，係啦，咁樣搽開 ，OK。好啦，我哋搽完呢一個 Q 精華之後咧，我哋就攞呢一包鑽石面膜，係啦，咁下底呢度個位嘅，咁我將佢咧全部係啦鋪晒喺後邊先，然後我就搣開佢，咁我就將呢一包嘅鑽石面膜咧係分3次，係啦，咁啊倒喺個掌心啦，咁啊第1次，係啦，然後將佢咧搽晒落嗰塊面嗰度，我哋將佢分佈晒先，好快搽開晒佢。咁你就可以開始種噶啦。咁我哋種嘅時候咧，就係我哋用我哋嘅指腹啦，係啦，然後咁樣種，係啦，一步一步咁樣種上去。嗱，再嚟多次嚇，由下巴呢度種上去，面珠種上去，眼下邊種上去，跟住額頭由中間係啦，一路種上去。好啦，我哋種嘅時候留意啦，有2個地方，一個係淋巴位唔可以做，同埋一個咧係眼皮嘅位置，我哋都唔好做，因為就會容易腫脹。係啦，咁啊其次咧係將佢擠喺掌心嗰度啦，咁跟住咧就將佢搽勻喺皮膚上面，係啦。輕輕咁印開佢，係啦，咁啊小心唔好入眼睛啦。好，搽開晒之後咧，又可以開始再種啦。係啦，喺你覺得鬆弛嘅位置啦，或者有斑嘅位置啦，或者呢啲虎紋啦、木偶紋啲位置咧，我哋係重心啲，就唔係摸同埋唔係按摩嚇，一路係咁做。眉心紋啦都可以做，或者咧鼻翼啦，有啲黑頭粉刺啊嗰啲，全部位置粗毛嘅位置都可以做。咁啊唔好留咗呢個人中嘅位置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可以種到呢一個腭線嘅位，但係唔好種喺淋巴。好啦，第3次咧，我哋都係將佢咧係啦，擠晒喺我哋嘅掌心嗰度，咁啊一滴不漏喎，用晒佢。咁跟住咧就將佢搽喺個面嗰度啦。咁記得搽嘅時候，我哋唔好去拖下，係輕輕印落去。呢個又要小心啦，千祈唔好去拖下，然後跟住可以再種，係啦。咁咧我哋可以俾少少力喺啲鬆弛嘅位置啦，特別譬如我哋第3浸嘅時候咧，可以做下呢個面嘅收形嘅時候，可以成個掌係啦。但係總之我哋唔好骨碰骨，係啦。好多時候有好多黑頭粉刺咧，呢個位置下巴都可以做啦，人中位置啦，或者咧係鼻啦，係啦。如果鼻嘅位置比較細，我哋可以用個中指啦，或者鼻頭位置啦。記得做下啲虎紋啦、木偶紋啦，係啦。咁如果額頭有皺紋咧，一樣可以種眉心紋啦。嗱，千祈唔好種喺眼簾。到到眼袋咧，我哋可以咧望上面，用個指腹。好啦，我哋咧用大概6至8分鐘咧就做完呢3浸啦。咁如果敏感皮膚咧，6分鐘之內咧就要完成噶啦。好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用呢一個嘅鑽石精華。係啦，咁啊鑽石精華我都係每邊泵3泵啦，咁亦都係做3片嘅。咁亦都係將佢首先搽開咗佢先啦，咁啊繼續係做中轉嘅動作，繼續種係啦。咁我哋用一啲按壓嘅手法啦，就千祈唔係按摩啦，唔係拖佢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譬如雲睛呢啲位置啦，有魚尾紋啦，咁我哋都可以照種。咁搽完1浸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做第2浸啦。咁亦都係1、2、3，1、2、3，係啦，就將佢搽開佢。好啦，咁啊搽開之後咧，我哋第2浸又種啦。咁咧，我哋要留意喎啲動作咧，唔好將我哋嘅皮膚係壓下，我哋反而係要推上，係啦，由下至上，由內至外咁去做，係啦，同埋唔好隔得咁遠嚇，我哋密集少少。咁每一寸肌膚咧，我哋都確保做得到。魚尾紋啦，跟住做額頭啦，由中間種開去，分1層、第2層、第3層，係啦，到人中，跟住落埋個鼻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完咗第2浸啦，跟住再最後一浸都係1、2、3，1、2、3，然後搽開佢。咁咧
我哋係全面搽開咗之後又係重。咁今次咧，我哋着重成個 jawline， 即係呢一個嘅輪廓位啦，我哋可以大力去收緊，向上推，將個蘋果肌推返上去。因為嗰時候我哋會鬆。係啦，第3浸，好啦。呢個眼袋位置可以用指腹去印下。好啦，跟住做晒3浸之後咧，我哋就記得要洗手喎。咁未洗手嘅時候，你可以睇到好多鑽石喺裏邊嘅。好啦，我洗乾淨手咧就記得我哋要肯定咧係抹乾淨晒啲鑽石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搽呢一個嘅鑽石面霜，係啦，呢個鑽石面霜。咁咧，我哋每一次咧，我筆大概係1/3蓋啦。咁我哋咧就做3片嘅，係啦。咁直接用呢個蓋就 O K 嘅啦。嗱，咁咧就1/3蓋，係啦。咁我哋搽晒落個手嗰度啦。咁跟住亦都係咧。好，咁我哋咧搽晒落塊面嗰度，咁亦都係相同用中轉嘅動作啦去做，一樣去做。咁啊，小心唔好入眼睛嚇，額頭啦，跟住眉心紋啦、鼻翼啦，係啦，人中。我哋搽完第1浸，我哋而家咧就搽第2浸，咁亦都係筆大概1/3蓋啦。將第2浸咧，亦都係搽勻喺個皮膚嗰度，咁啊繼續中轉啊，係啦。咁你覺得邊個位鬆嘅咧？你都可以去撳啦、按壓啦，係啦。額紋好多嘅，我哋喺個額頭度做，或者係眉心紋啦，係啦，鼻翼啦，或者係鼻頭，係啦。咁我哋喺第3浸咧，我哋先去做呢個眼袋啦，因為盡量避免唔好入眼睛。咁第3浸咧，我哋而家就再搽埋啦。咁但係第3浸咧，我哋等佢8分鐘，等佢吸收一下嘅。咁我哋都係攞大概1/3蓋啦，係啦。咁樣搽晒落個皮膚嗰度。呢個時候咧可以搽埋頸，係啦，同埋眼睛上面都可以搽噶啦呢一個。好，咁我哋等佢8分鐘。好啦，咁我哋咧8分鐘之後咧，咁你睇到咧係已經係吸收到七七八八啦。係啦。好啦，最後一次咧，我哋可以連個眼睛上邊啦，同埋我哋嘅淋巴位啦、腮位啦，我哋收個面型咧都可以嘅，係啦，搽晒佢，係啦。咁咧，好啦，搽到吸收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搽翻個 CB 霜。係啦，個 CB 霜咧有幫助我哋去鎮靜我哋嘅肌膚嘅，係啦，因為我哋而家做完呢一個中轉咧，我哋激活緊我嘅皮膚啊，咁咧就可以搽個 CB 霜去鎮靜啦。咁而家咧鑽石嘅 CB 霜係啦，有粒鑽石喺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就去厚厚咁樣搽，多少少，然後搽晒佢。好啦，我哋搽完呢個 CB 霜之後咧，我哋臨瞓之前咧記得做一個動作，就係咧將我哋眼簾上面嘅 CB 霜咧抹咗佢，係啊，咁我將一個濕巾咧接咗個角，係啦，跟住由上面呢度抹咗佢，跟住咧就抹眼線，我哋就唔係成個眼袋抹咗佢，抹眼線就 OK 啦，係啦。好啦，跟住呢邊咧亦都係接個角抹咗眼簾上面，同埋抹咗眼線。咁咧我哋確保瞓覺嘅時候咧就唔會斬咗入眼睛入邊啦。咁同埋咧記得我哋個枕頭上面咧就鋪一條舊嘅毛巾啦，或者一個即棄嘅枕頭巾。咁你就確保唔會揩污咗個枕頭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中轉就完成啦。